家好，我係日月時光工作室嘅 Charlotte。除咗人可以打開靈魂記錄，原來動物都會有佢嘅靈魂記錄㗎喎。有一個案例係呢個客人嘅貓貓啦，佢領養咗翻屋企之後咧，一直都匿埋咗喺個櫃桶度，唔肯出嚟喎。咁我打開貓貓嘅 record 嘅時候，發現佢有好多焦慮同埋恐懼。原來呢隻貓貓嚟到客人嘅屋企之前咧，曾經有一段好長嘅時間流落街頭啦，亦都有經歷過領養然後被棄養嘅一啲遭遇，所以呢隻貓貓有好深層嘅恐懼啦，亦都好害怕會再次被人去拋棄。咁我當下就即刻同佢做一啲能量嘅轉化啦，清除一啲負面嘅能量啦，亦都 channel 翻一啲正面嘅能量，令到佢放鬆翻啦，對客人多啲連結啦，多啲信心啦咁樣。咁客人之後有回饋翻，貓貓真係冇咁焦慮啦，起碼佢間唔中佢會肯出嚟八卦下。咁我好記得嗰時臨生 record 嘅時候咧，呢隻貓貓突然同我講話，主人實在食得太多甜嘢啦。咁我就有少少拗頭啦，但係我都直接同呢個客人講。咁佢話係因為工作實在係太大壓力啦，一有壓力嘅時候咧，我就會拎住個家庭裝嘅雪糕喺度懟啦。打開貓貓嘅或者係寵物嘅靈魂記錄，除咗可以更加了解寵物發生咩事之外，其實我哋都知道寵物佢哋會有其實一直咧都會好關心主人嘅一啲舉動啦。其實佢哋都知道主人係發生緊咩事嘅。咁我想再分享多一個案例啦，就係一隻小龜喎。最近聚雷電嚟咗一個新成員啦，就係烏龜 BB。咁佢嚟到嘅頭2日咧，佢好活躍啦，周圍爬，好似唔停咁樣㗎喎。咁但係我上網揾資料，唔係喎，烏龜 BB 係要瞓覺，瞓好多㗎喎，要瞓10至14個鐘。佢好似淨係瞓4個鐘就夠咁樣嘅。咁我就即刻打開 record 啦，發現原來佢有好多焦慮啦，佢對呢個新嘅環境佢唔熟悉啦，所以佢唔肯瞓覺。我當下就幫佢清除一啲焦慮嘅能量啦，亦都channel 咗一啲放鬆嘅能量俾佢，令到佢更加容易去適應呢個新環境。第2日佢就已經冇周圍爬啦，喺個石頭度周圍望啦，亦都瞓覺瞓多咗好多啦。咁所以打開寵物嘅靈魂記錄咧，其實係比人類更加去快捷可以做一個轉化，因為動物其實係比人類更加單純、更加直接。咁所以如果大家除咗自身嘅問題之外，如果對寵物有啲乜嘢難題，或者想了解寵物多啲佢嘅喜好、佢嘅需要，亦都好歡迎大家嚟揾我打開貓貓或者係寵物嘅一啲靈魂記錄嘅。今日嘅分享就去到呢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